哦，你哋淨係識喺有你嘅位置度玩，玩啦，隨機嘅喎，唔好搞。除咩機？你夠膽就玩世界？咁我未離開過香港啊嘛。我冇去到咁遠啦，我最多去日本。我部單車未去行，未離開過香港。但日本我淨係去東京，九區玩日本我淨係識東京。我 Facebook 見你有張相唔係喺外國影嘅咩？有張坐喺條橋嗰度想跳落去咁，俾個耶嗰個。嗰個唔係香港嚟嘅。咁你話未離開過香港？係咪咯？唔係香港咪啱啊！我講錯，sorry。誒鬼拍後尾枕就係咁咯。夠入區。荃灣嗰個乜鬼水塘啊？係咪城門水塘啊？嗰度嚟嘅。嗰度唔係香港嚟嘅。香港人。嗰一橛唔係香港嚟。香港啊！就你哋啦，你是但啦。梗係香港啦。就你哋。中國啊！個型啲嘅人咧。冇中國啊！芬蘭咯。有香港冇中國。喂，咁大膽咩自己？鳩督佢咯。賭運咯，大家鬥運。講真，你玩日本我哋都冇人識應該。係。你日本全部都東京以外嘅全部都肯定唔識。基本上。好耐冇安自己 AC 啦。仲難玩個世界啊！仲冇人入嚟。叫馬神俾咯，馬神處。馬神咧？馬神咧？快要揾你打機啊！馬神喂。我以為好耐冇同你打地圖喎。冇人就出發。等陣先，肥狗咯。少人嘅肥狗咯。唔玩呢啲肥狗。嘢。個咬仔嘅手。唔玩啊！開始唔理啊！屌你老味。搞嗰陣咯。3秒廿彎。唔識打呢啲，唔玩呢個，佢爭團戰嘅啦條友。咪咯，佢單打點打啊？喂，呢個可以組隊喎，呢個。我真係笑撚死，講人哋團戰最強啊！呢度英國啦，係嘛？我真係唔識喎，等陣先。咩？我仆街啦！大鑊講到嚟啊！我知，屌我見到前面有樣嘢。被傷過的心。我唔知邊度喎近。哎呀，今季又有幾個 friend 退坑啦。哎呀，應該季季都有㗎啦。哎呀，咁遠咗添。大概咧，中銀應該係中環附近啦，我估。咁遠咗添。呢個確實知，我就係唔知。哇！呢個知。呢個係咪港島區啊？咁算啦。嗱，邊條路咧？希望中啦！哎呀，隔離嗰條歪咗。哇，咁精準嘅喂！咁準嘅屌喎！屌，星月居啊嘛，見到。喂，唔係有個咩強軍契約嘅禮品包嘅咩？前面嗰度有好多衫，可唔可以我企哥？我行近啲睇下先啦，行近啲睇唔到喎嗰棟嘢。前面嗰棟嘢係圍棋嘅，係正方妙拿嚟嘅。好近喎！今次嗰棟嘢冇理由咁近㗎。圍棋嘅啦，冇辦法。咁多草呢度，個禁區咁。哎呀，另外邊咯係。另一邊喎，屌！羅湖啊，文錦渡。因為有大廈係唔會係喺沙頭角，冇大廈就喺沙頭角。誒，會展嘅嘛，Eason？會展咯，又會展。嗱，淨係機場都次都唔同位嘅機場。唔係話一鳩樣，次個位都唔同啊！一鳩樣喎。收咗錢嘅，我係咯，我工商，啲工商。我5000分話俾你聽，我唔知邊度喎，唔知邊度係嘛？哇！你幾識扮嘢喎？演狗啊！知邊個？演狗分叉位喎，歪咗，睇下我幾咩？我老演狗，老演狗啊！你哋班
都無啦啦呢條高緊我啊，啱啱我近啲喎。上一鋪啊，我近啲啊，追咗呢個大陸嗰度啊，嗱，維基呢呢度就係啦。又知呢度唔使知㗎度，啦唔。使知啊呢度。誒，但係嗰兩棟嘢唔見咗嘅，即係冇嗰兩棟嘢咯。唔通我賴嘢？冇嗰棟嘢咪沙頭角咯。邊撚度石上路啊？咩嚟㗎？咁遠咗，邊有咁近刮邊境啊？屌，原來冇，係咯，冇嗰兩棟嘢啊！仆街，根本就唔係，根本就唔係，冇嗰兩棟嘢。根本咪真係學下啲新知識咯。我呢啲叫乜機啊？誒，我見到嗰兩棟哇呢個有啦嘢，我見到啦，今次見到啦，屌！有 reference 啊！今次咧近唔近之間喎，主要係係啦，要喺呢個喺個新田農地嗰度比較密集嘅地方，應該係依度附近。可以再保守啲呢度啦。哎呀，總之下撳，我一陣都撳落下邊噶啦。精準判斷，我收翻上嚟，算啦，爭我十幾分。呢出就嚟變咗記憶王。李慧瓊，李慧瓊啊啊！李慧瓊即係九龍區啦。呢個咩嚟㗎？未去過。敦文樓即係咩村啊？識係知咩？喎，哦，依樓好熟口面喎。係估啊估啊！唉，我仲唔知邊 Q 度啊！仆街！哇，爭唔遠嘅。喂，咁爭咁遠，我見到九龍城區喎，九龍城區下邊嘅咩？愛民村原來係有個文字，哎呀！我見到九龍城區喎。呢度我知啦。咁冇計啦，知知人嘅維基呢度啊。和敬山邊撚度啊？和敬山好難知啊。即係用我嘅理論啦，呢啲情況。果然啊！哇，你都仲近你。出事賴嘢！哇！即刻跌落第3名，仆街！出事嚇！捉完啦！捉乜撚嘢完啊？上捉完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呢個真係捉完之後，我諗唔到其他嘢。呢啲情況咧，喺唔撚知地方咧，哎呀，你係又係大陸嗰邊嘅。愛回味369唔係396餐廳。喂，哎呀，有兩間愛回味嘅。有會展㗎嘛？精準啊！哎呀，都未有少少。哎呀，係喎，隔離個圈圈啊！
你得個 DHL 啦，我就影住 DHL 個方位，然後再篤，哇甩晒色喎，點睇？嗯，哎呀，爭啲，喺附近嘅邊度？九龍塘我隻九龍塘係咁撚大九龍塘。鳩毒，好近啊呢分。哦喂， shit！見到跳舞跳舞。差佬啊！邊度南京？喂，屌左右錯咗添。揾到南京街哦。我諗住嗰邊有女拔萃，應該係附近嘅啦，學校都係。點知唔係？死啊！呢啲你哋先識嘅喎，呢啲地方。我唔識喎，綠色的士喎。咩村啊呢條？得啦，屌撳唔到添，嚇！好近啊背波。我臨尾見到個上水唔知咩學校啊，喂，屌個地圖好撚細啊！ 100咩上網一，開就係碌定個地圖先嘅，唔好睇圖住，碌定個地圖都睇先。唔到。啲鄉黑地方，屌你啊！呢度點估啊？冇嗰兩棟嘢啊，完全冇嘢㗎。冇嘢啊！冇嘢，有機會係元朗喎咁。啊元朗，元朗多數都爛地，呢度又唔係爛地喎。嚇唔夠爛啊！唔夠爛咯，我覺得。仆街歪咗大窩村啊！人嗱，哋寫我幾勁咗大，你冇睇 banner，屌你有個大埔 logo 喺度，你都講。老實講，我鳩得嘅啫，我鳩篤嘅啫，我鳩篤都中。我係附近嘅大埔，我諗住大埔，不如再上啲啦，個樣衰啫。係，但係呢啲地方我唔識。唔識喎真係。哇！屌真係第一次見，我唔識啊！呢個真係，就係估啲未估過嘢啦！屌，我聽過地方，但係我唔知喺邊咯。哇！哇我見到新去到篤篤啊，海邊。新娘潭路啊嘛，我見到，但我唔知新娘潭喺邊啊嘛。我唔知新娘潭喺邊啊嘛。係咪嗰個成日炒車嗰個？係啊，成日踩車嗰度。喂，成日啲人自殺嗰度啊！啊？呢度？呢度？呢度係咪係機場一帶啊，大佬？係啊，估中咗啊！隔離係個油庫啊，但係我唔係喎，你主場啊？鳩篤。係啊，我主場啊。你主場？你主場都有啲遠喎。我唔熟地圖喺邊個位，我知道喺嗰度隔離係咩嚟啫。勁撚撚，喂，邊撚度啊？建德街。地鐵站喎，望一望先。你就好遠喎，又去唔切我嘅。誒，似嘅應該。我仆街冇地鐵站嘅。你樓咁撚矮，肯定係鄉黑啦！屌。
嗌唔撚啲大咁幫人大元朗做，添喎，屌！當元朗當元朗係咯，當元朗。我唔到條街喎，咯，唔知當元朗，直頭想揾條街出嚟。唔知當元朗，我嘅理論就係有新樓嘅，有高樓嘅，唔知當元朗。頭先玩過咯，啲碌鳩嘛，頂呢個肺。指走我唔記得咗呢度邊度，好似係落馬洲附近嘅，當呢度啦，好似係咁上下。同一隻 game 出兩幅一模一樣嘅嘢喎。咁咪 random 啊嘛。班奴，嗰啲第二二喎，我啲我同你做二 final stage 嚟同你咋？係成日點樣反啊！呢度我知，呢度我識，呢度我識。我細細個住呢度嘅，仆街喺邊度嚟嘅？我要揾出嚟，我唔知個地圖喺邊喎。嗯，咩區都唔知喎，仆街啦！咩區咧？有寫嘅間學校，不過點？藍田啊，藍田啊，藍田山上面啊，喂，早啲講啊！間學校有寫藍田嘅，冇錯。你好盡啦。我錯咗啦，嗱俾人追過啦，平田啊，冇追過呢你個你冇追過，大喎。廢柴你哋下邊就班，係平田，跟住行上山呢度就係藍田啦。我細細個喺呢度住。我我同佢唔中都得，我唔中都照贏。幾料到啊！你已經唔係地圖王啦，我已經係唔係連贏記憶王啊！圍棋啦，我就查翻連贏圍棋呢個字啊！你